Hello，歡迎各位收睇我嘅淘寶開箱片。一開頭經營呢個頻道嘅時候咧，一心就係想拍一啲開箱片嘅，因為我冇嘢叻，買嘢就最叻。咁同埋咧就最中意喺淘寶嗰度買嘢嘅。但係咧近排我就拍多咗其他類型嘅片，例如就係飲飲食食啊，或者係行下街啊。咁唔知道大家有冇興趣睇嘅咧？嗱，第一樣開箱嘅咧就係一啲鈕啊，咁佢係玻璃材質啦，咁就上下咧都有少少金色嘅金屬嘅裝飾物啦。咁我原本咧買佢嚟咧就係要嚟做一個手工藝嘅其中一部分啦，咁但係後尾就發覺唔係好襯啦，咁所以最尾都係冇用到，暫時咧仲係響我屋企坐咗喺度等待佢有用嘅時刻嘅。第二樣要拆箱嘅咧就係一嚿鋰電池啊，咁就係貨我先生用嘅，佢部富士相機啦，咁你知道相機嘅電池其實都好鬼貴嘅。咁就都會有一啲third party 啦，去出一啲可以 compatible 用到嘅電池。咁呢一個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嘅話咧，就最緊要咧就係睇清楚個型號。咁佢其實講真咧，就係冇咁襟用嘅，即係話你插滿一次電咧，就冇原裝嘅電池咧可以用咁耐嘅。但係 consider 佢個價錢係平咁多倍咧。總括而言咧，個 CP 值咧係高好多好多嘅，咁呢個我覺得大家係可以考慮嘅。同埋佢都好認真㗎，跟晒啲說明書啊、剩啊嗰啲。總之咧都係嗰句啦，你要買嘅話咧就一定要睇清楚型號咯。第三樣開箱嘅咧就係正正我而家喺度用緊嘅一個裝置，咁就係Lightning 轉USB-C 嘅一個轉頭，因為我而家用緊嘅咪咧係 for 我上一部 iPhone 嘅，咁就係一個 Lightning 嘅插頭啦。咁但係我而家咧又換咗電話啊嘛，咁所以咧就用唔到 Lightning 咯喎，咁就要用一個咁樣嘅即係adapter 咧去轉咯。咁so far so good 嘅，但係有啲人我見到個評價就係話冇原裝嘅咁好咯。咁我又未用過原裝，咁所以我就俾唔到，即係我覺得for我自己嘅業餘用途，我覺得 OK 嘅。而家拆出嚟呢一個咧係一個膠嘅花盤啊，咁佢係膠啦，但係望落咧就似係即係佢想扮做石啦，咁有唔同顏色揀嘅。我都知道膠嘅花盤咧，其實對植物咧就係冇咁好嘅，咁但係咧你見我買呢一個 size 啦，如果我真係買pottery 嘅質地嘅話咧，咁成盤嘢連埋泥連埋剩咧，就真係太重啦，根本係 handle 唔到啊！咁所以我就決定都係買膠咯。咁同埋我覺得都簡簡單單幾好，同埋即係又平又正又容易 handle。佢本身已經有個 drain hole 㗎啦，有個窿㗎啦，咁所以已經係 ready 可以去種植物嘅。而家開緊箱嘅咧就係一個反面教材啦。我係睇一個大陸嘅網紅啦，咁佢就介紹啊，如果你個頭皮油分嘅油脂分泌係比較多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下用呢一隻洗頭水咁。咁我因為我真係確實個油脂分泌比較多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，係近呢幾年先係咁。咁好啦，咁我買翻，我乜都買翻嚟試下啦。因為有陣時你真係覺得自己有陣頭油味咧，好鬼肉酸，即係男人都肉酸，你更何況一個女人有陣頭油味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就買翻嚟試啦。其實效果係冇效果咯，即係我唔覺得佢有任何嘅 improvement 嘅。咁所以係咯，可以話係一個智商稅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當係一個反面教材。嗱，我唔知道係咪即係大陸嘅網紅介紹嘅嘢都會有啲誇張成分啦，定係點？咁我就唔知啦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同埋唯一次啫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呢一個咧係我已經回購咗無數咁多次，屋企一路都係用緊嘅垃圾袋嘅。咁佢有咩好咧？第一就係佢有嗰個抽繩啦，你唔使即係自己仲要打結啊繩啊。第二咧係唔使搣嘅。佢係一個搭一個咁樣嘅，
咁因為搣咧又係成日會搣爛個袋啊成啊，咁好鬼嬲噶嘛。咁呢個唔使搣啦。第三咧就係佢都算係幾堅韌嘅，so far 係冇穿過，即係有陣時香港買嗰啲會穿㗎嘛。咁呢個冇嘅，咁所以 OK。跟住落嚟咧就係、又係你見啦，我已經係回購咗無數咁多次嘅，就係、一個拉鏈啊。我點解中意呢個拉鏈咧？係因為佢睇唔到嗰啲鋸齒嘅。咁我做一啲手工製品嗰陣時咧，我自己覺得會靚啲咯。咁拆緊出嚟咧就係、一塊布啦。咁你會見咧個顏色咧係 match 翻呢一隻紅色嘅。咁點解無端端會買紅色嘅布同埋紅色嘅拉鏈咧？就係、因為大家應該都可能知道我係住大坑啦。咁每年咧我都會有份捐助大坑舞火龍嘅。咁捐助咗之後咧，都會獲得一件嗰個舞火龍嘅 T-shirt 啦。咁我就會用嗰件 T-shirt 咧嚟做一啲布袋啊咁樣。我一陣間可以 post 翻我嘅製成品，我已經做咗好多個㗎啦。咁但係買一塊布咧，有陣時佢又會太薄咧，咁我就會買一塊咁樣嘅interfacing 啊，咁就要嚟令到你塊布係 rigid 啲。佢一邊係膠，另一邊咧就冇膠嘅。咁你用燙斗咧去activate 嗰個膠質，溶一溶個膠咧，佢就會黐實你塊布啦。繼而咧就會 reinforce 咗你塊布，令到你塊布咧會實淨啲啊，或者係如果本身係有鬆緊嘅話咧，咁佢又會令到你塊布冇咗嗰個鬆緊度啦，就唔會掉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哇喺大陸買呢啲真係平到爆。跟住落嚟拆嘅咧，又係喺我個 case 就冇乜用咯。我有個3桶櫃啦，咁就係入邊擠好多護膚品嘅。咁但係佢咧拍埋嗰埲牆咧，其實又西斜喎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打開櫃桶咧，想攞護膚品嗰時，我發覺咧入邊咧啲嘢暖暖地啊。咁你知啦，即係我用啲護膚品有陣時都貴噶嘛。咁哇都唔知會唔會壞啊？即係因為個 heat。咁我就諗住買一塊咁樣嘅防曬隔熱嘅嘢啦，咁啊攝喺個櫃同埋個牆嘅中間，咁發覺其實係唔 work 嘅，冇用嘅。咁所以又係咯，我唔知道如果係真係窗嗰度好似佢咁樣，會唔會真係有用啲啦？咁大家可以自己考慮下啦。咁今日咧就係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